歡迎嚟到 Nona 教歐積。今日我會教大家做一個迷你小網袋。先歐積65個鎖針，歐積65個鎖針之後，我哋會喺後半針入針，連續歐積9個引拔針，一個鎖針，然後喺倒數第2個針目嘅後半針入針，歐積1個引拔針。然後我哋會略過之後嘅5個針目，喺第6個針目加上記號扣。我哋總共加咗8個記號扣。之後5個鎖針，喺加咗記號扣嘅呢個第6個針目嘅後半針入針，歐積1個引拔針，餘下嘅針目，我哋會喺後半針入針，歐積引拔針。而家總共會有8個窿窿嘅。
一個鎖針，然後我哋會喺後半針入針，勾織9個引拔針。然後呢一行我哋亦都會用記號扣，我哋嘅記號扣會加喺呢一行5個鎖針中間嘅位置。總共會加8個記號扣。勾織2個鎖針，然後係加咗記號扣嘅呢個針目入針，勾織引拔針，之後勾織5個鎖針，去到最尾勾織2個鎖針，然後掠過2個針目，之後喺後半針入針，勾織引拔針，一直喺後半針入針，勾織引拔針到最尾。然後我哋會不斷重複第2同第3行嘅動作。
我哋會重複第二三行，直到第30行，令到兩邊都有8個完整嘅窿窿。下一步，我哋會沿住勾織引拔針喺每個窿窿勾織1個引拔針。喺後半針入針勾織9個引拔針，之後喺每個窿窿勾織引拔針。然後繼續喺後半針入針勾織9個引拔針，下一步，我哋會勾織手環嘅部分，勾織30個鎖針，去到另一邊。喺呢9個針目，我哋會勾織引拔針。我哋會喺呢個針目入針，勾織第1個引拔針，第2個。喺另一邊呢一度8個窿窿，我哋都係會勾織引拔針嘅。
之後我哋會勾織9個引拔針，喺呢個位置入針，勾織引拔針。勾織30個鎖針做手環嘅部分，然後喺另一邊嘅後半針入針，勾織引拔針。我哋會一路沿住邊邊每個針目嘅後半針勾織引拔針。我哋勾完一圈嘅引拔針之後，就會係咁樣。我哋亦都可以用記號扣幫我哋記低開始勾織引拔針嘅地方。勾織咗一行引拔針之後，我哋會勾織多一行引拔針，總共2行引拔針，嚟完成呢個迷你網紋袋。之後我哋會收埋啲線尾。收好啲線尾之後，我哋就完成咗呢個迷你網格袋啦。祝大家勾織愉快，拜拜。